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，每條片都用15分鐘時間同大家講解唔同嘅 DSE 數學 topic 同埋題目，等大家可以短時間之內喺 DSE 數學方面有所突破嘅。而今日呢條片咧要講咧就係喺 A2 部分嚟講，我相信對於大家嚟講啦，好多同學仔都係大佬級別㗎啦，一個中波士啦，甚至係一個大波士級別魔王級嘅題目嚟嘅。咁就係軌跡啊。咁最攞命係咩咧？軌跡咧唔係單單自己一個人嘅 topic 嚟嘅，佢多數咧仲會連撚住一樣嘢嘅，咁即係好似大家打機咧，兩隻波士嘅，兩隻中波士級別咧就好難打嘅。咁咧就係軌跡多數連多一樣嘢咧，叫做圓形方程 equation of circle。Locus equation of circle 咧兩個就真係好老友噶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去講解一下軌跡呢樣嘢嘅玩法。咁咧。呢條片咧好大機會咧都同大家係拆開兩條片嚟講啦，因為咧一條片咧冇可能講得晒咁多嘢嘅，又要同大家做一做個 concept review 去溫翻啲concept 下嘅重點位啦，又要講題目咧，其實一條片就好難講得晒，所以咧都呢條片咧會分兩個部分去睇噶。咁當然啦，第一部分一定同大家先溫 concept 先嘅，因為真係大家地基嗰個 concept 都未做得好咧，直接玩題目咧，咁其實大家會睇唔明嘅。咁咧，我呢度會分兩個部分去講啦。第一部分咧，同大家先講軌跡，係啦，軌跡 locus 啦。咁咧，我形容啦，軌跡呢樣嘢咧，我會同大家畫個圖表嘅。咁呢個圖表咧分兩 part，第一 part 咧叫做點，另一 part 叫做線。咁轉頭大家明咩何謂點何謂線㗎啦。咁咧呢啲係咩咧？就係題目俾咗嘅 given by 題目啦。好啦，咁點之下咧，我哋再會分題目俾咗一點嚟，同埋題目俾咗2點嚟嘅。咁如果題目俾咗1點嚟咧，我哋咧就要知道一樣嘢，個軌跡咧會係一個圓形，而圓心咧就係嗰個題目點。咁喺度就寫 given point 啫。咁然後咧，咁個半徑係咩咧？就係嗰個距離啦。即係可能佢同你講，哦，相差幾多個單位嘅，咁嗰個就係嗰個半徑啦。咁所以咧，第一樣嘢我哋知道嗰個，如果佢俾1點嚟咧，咁嗰個就係一個圓形嚟嘅。咁因為我哋做軌跡第一樣嘢咧，最重要啦，一定要知道佢個形狀係咩。你唔知人哋個形狀，你好難揾嘅。喂，佢係一個圓形定一個直線咧？啊，佢係一條點樣嘅直線咧？有咩特質？咁我哋有相對應嘅資訊咧，先能夠去揾到嘢嘅。咁不過啦，咁喺呢個我哋做1點嘅時候咧，比較少見，比較特別啲啦。所以呢度大家咧可以當佢係比較少見呢一個特別情況嚟嘅。咁咧去到第二個咧就好常喺題目見到咧，就係俾咗2點嚟啊，然後就話啦，喂可能有一個軌跡 P 啦，咁啊同 A 點 B 點嗰個距離一模一樣。咁佢就問你啦，喂咁啊呢個軌跡係點樣㗎？咁咧大家就要記一記啦，佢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垂直平分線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啦，英文嘅同學仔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啦。咁記得啦，真係要串一串字啦，唔好諗住偷雞咧咁樣 bisector 啦，就真係千祈唔好咁做啦。呢啲真係唔好咁樣偷雞啦。係啦，咁大家咧要記得呢樣嘢嘅，係啦，嗰個形狀咧就係咁樣嘅，好重要啊！呢個大家要記一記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好啦，哎呀，好等等啊，好咁，喂，做咩事？OK， 好。唔緊要啦，咁我哋轉翻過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去到線咧就要再分2樣嘢。咁啊，首先咧，佢會咧都有2個情況，就係一條線同2條線。不過一條線真係好少咁出㗎，尤其是過咗2025年之後咧，佢唔會再出線段 line segment。何謂 line segment？ 咩叫線段咧？咁啊，正常一條直線咧係無限咁長、無限延伸嘅。線段就係咩咧？線段就係有個距離嘅咁長嘅啫。唔會再延伸落去㗎啦。咁啊，不過咧唔再出之下咧，咁呢度咧就唔講啦，亦都因為佢唔會咁樣去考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出一條直線嘅時候咧，會出現咩情況咧？咁假設啦，呢條係佢題目俾咗嘅線，
咁佢條軌跡係點啊？就會側邊呢度有一條啦，呢度又有一條啦。咁啊係啦，可能有啲唔係咁平衡啦。咁咧，而且兩邊咧個距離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講啦，兩條平衡線係啦，兩個平衡於嗰個題目俾咗嗰條直線嘅平衡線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佢俾兩條咧比較常見，咁我哋就要再問咧兩個情況，就係到底佢係咪平衡啦？係啦，咁係咪平衡咧？即係暗指一樣嘢嘅。如果兩條平衡線咧咁樣走咧，咁係永遠唔會相交嘅，唔會撞埋一齊噶嘛。但兩條線唔係平衡嘅時候，咁樣走落去咧，就會大家撞到一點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哋係平衡咧，咁嗰個形狀係咩咧？係啦，咁當然我呢個口語啲咁講啦，大家咧就唔好跟住我呢個寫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係啦，兩線中間嘅平行線啦，咁你如果大家去正常寫個答案，係啦，咁呢個咧係第一樣嘢啦。咁好啦，去到如果唔係平衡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答兩條角平分線，係啦，a pair of angle bisector。咁同樣啦，唔好諗住偷雞呢度變咗咩 angle bisector 啦，就真係唔好咁樣做啦嚇，唔好諗住偷呢啲雞啦，好重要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唔係太理解到咧，其實我畫一畫圖，大家就了解㗎啦。譬如呢度啦，垂直平分線係咩玩法啊？咁呢度有兩點嘅時候，咁如果假設我哋將兩點拉為一條直線啦，咁呢度咧我哋咪要形成到一條咁樣嘅垂直線。係啦，咁係平分咗喺嗰個中間點嘅，而且佢係垂直於嗰度嗰條紫色嘅虛線咯。咁好啦，如果兩條線嘅時候，如果係咁樣平衡，咁我又要同兩條線個距離一樣，咁係咩事啊？咁一定係夾喺中間，好似一條斑馬線咁樣，一條高速公路斬開兩段咯，一邊係去，一邊係翻嚟咁樣咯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兩條唔係平衡，咁又係點咧？唔係平衡嘅時候咧，大家就會係咁樣斬咗落嚟啦，呢度斬一條，另外呢邊斬一條，咁啊會發生咩情況啦？呢度四隻角相等，另一邊廂呢度同呢度嘅四隻角同樣相等。咁呢個咧就係軌跡嘅一大東西啦。大家一定要記得呢個表，知道佢個形態係點樣玩。大家要第一樣嘢記清楚呢個表先。呢個軌跡最重要嘅嘢，唔記得停一停，或者自己寫一次畫一次個圖出嚟，讓自己能夠去理解到喺個腦海中想像得到嘅情況係如何先。好，如果 OK 之後咧，我哋再跳落另一個 topic。呢個 topic 係咩咧？就係軌跡嘅老朋友啊，好老友啦，圓形方程 equation of circle。咁咧，相較於軌跡咧，咁呢個老友咧易搞些少嘅。咁咧，大家會記得啦，有兩個嘅形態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形容啦，兩隻形態咧，一隻係攞嚟睇，一隻係攞嚟寫嘅。咁啊，就咁講啊，好虛無、好抽象啦。咁我寫落嚟，大家明㗎啦。譬如做題目做卷一咧，我哋一定用咩咧？一定係用呢一隻嘅。一定係寫呢一隻形態嘅圓形方程公式啊！咁記得啦，HK 係個圓心啦，R 就係個半徑啦。咁咧，而呢兩樣嘢咧，亦都係啦，我哋要揾呢個圓形方程下嘅兩大重點啦。咁啊，揾直線方程最重要揾斜率，但係揾圓形方程就一定係揾圓心同半徑兩樣嘢，揾唔到就好難玩落去㗎啦。咁大家要記得呢一樣嘢啦。咁當然嘅，我會
講多一個前提就係咩咧？如果大家做軌跡題加圓形方程嘅題目，兩樣嘢佢多數都埋一齊玩噶啦。如果佢係 A 題就要你砌一個圓形方程咧，咁我哋正常寫呢個咧，佢都俾分嘅。只不過我就會多數做多一個步驟啦，就係會將佢做咩咧？將佢插埋落去變翻做 x square 加 y square 嗰隻嘅公式咯，再加 dx 加 ey 加 f 等於零呢一個模樣咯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去到後面好大機會一定同你揾聯立方程，你要篤機㗎啦。咁而家早啲拆咗呢一步有咩好處啊？後面咪唔使特登再寫翻出嚟咯。咁我哋已經搞掂咗一步，叫未雨綢繆啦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咁啱寫埋呢條公式咧，最重要記得一樣嘢啦。咁啊，MC 嗰條片都講過㗎啦，圓形方程嘅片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度都同做少少重溫，就係記得一樣嘢，第一樣嘢。前面係冇跟住任何嘅係數嘅 x 二次 y 二次唔能夠有係數 coefficient 呢樣嘢，一定要係 x square 加 y square。如果你見到嗰啲咩3 x 二次加3 y 二次，將佢變翻最原先嗰個款，然後嚟啦，呢隻公式咧最重要係攞嚟睇嘅原心係咩啊？原心就係負 d over 2，然後個原心嘅 y 係咩咧？就係負 e over 2。最重要半徑一定要記得呢條公式啦。就係開方上面負 d over 2嘅二次啦，再加負 e over 2嘅二次，即係簡單啲講，圓心嘅嗰個坐標相加二次咗之後相加，再減翻走臨尾 f 呢個數咧，就係個半徑嘅。咁咧呢個就係成個圓形方程咧最常考嘅東西嘅。咁不過，如果大家有睇到咧，我喺幾條片之前咧有講過一條咧係話幾個圓形方程最難嘅題目啦，咁啊就係講一隻 program 咧叫做3點球員嘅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嗰條片啦。咁但係咧喺呢度下咧就同大家咧好快地講翻少少嘢，到底嗰個係乜嘢嚟咧？最主要咧就係最喺成個圓形方程最難嘅題目就係佢俾咗3隻點你，然後就問你呢3個點如果連埋一齊啦喺個圓形當中。呢度俾我移個位先啦，咁樣啦，咁咧就要你揾翻外圈嗰個圓形嘅方程啊。咁咧，我假設啦，呢度叫呢點叫A 啦，呢點叫 B 啦，呢點叫 C 啊。咁大家咧就要做一樣嘢啦。首先啦，代圓心為。係或者切啦，唔係代啦，係切圓心為係啦。Let the centre of the circle be x 同 y 先啦。咁然後大家就要砌一條公式啦。x 減 xa 嘅二次加 y 減 ya 嘅二次等於開方 x 減 xb 嘅二次再加 y 減 yb 嘅二次。仲未完，仲有第三部分。x 減 xc 嘅二次，再加 y 減 yc 嘅二次，大家要砌得出呢條嘅公式出嚟。咁呢個係最難嘅嘢，咁亦都係啱啱2024年嘅第17題出現咗啦。咁但係咧呢一題下一條片再同大家去講埋落去啦。咁因為咧呢度咧已經去到13分鐘啦，咁等大家咧喺呢15分鐘嘅短片入面咧，去首先吸收咗呢度2部分嘅嗰個 concept 位，同大家好快清翻。最緊要我知道好多同學仔對於軌跡咧好唔清晰，亦都覺得成幅軌跡咧係唔係好明做緊乜嘢。但係咧大家望翻呢個表啦，知道咗發生咩事咧，大家一度做落去咧就好容易去處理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呢條片去到呢度先，咁啊大家去溫熟咗呢啲 concept 後咧，再睇下一條片，我哋去正式進入題目嗰度咧，去處理翻軌跡嘅題目，睇睇佢喺長答度咧又係玩啲乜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下條片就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